Hello， 歡迎翻到嚟一家再大玩嘅 channel， 我係阿姨。我係阿輝，好耐都冇同大家嚟行街啦。今日咧，我哋就會帶大家嚟行天王寺嘅咁嘅三大商場，冇錯。咁呢三大商場係 Q's Mall、近鐵百貨同埋 Mio。咁我哋開始影片之前咧，就記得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 仲要撳埋個鐘仔，咁啊同埋 follow 我哋 IG， 做晒呢三個步驟，我哋就 Let's go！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去 Q's Mall 先。咁我哋睇咧開場嗰個位咧，其實係位於佢嘅天橋啦，咁好似八爪魚食咁樣嘅。咁個天橋除咗連貫晒三個商場之外咧，其實佢側邊有個位行落去咧，就係天王寺公園嚟嘅。咁我覺得天王寺如果你旅行嘅話咧，其實係足足一整日咧。係都未必夠啊，因為如果你有小朋友啦，你會去埋天王寺公園啦，跟住再加埋大人想行街 shopping 嘅話咧，可能你要預1.5日喺呢度。因為點解咁講咧？咁我睇同你講就3個商場啦。咁 Q's Mall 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偏向，咁佢應該係親子型嘅。咁佢裡面除咗有好多唔同嘅童裝牌子之外啦，咁仲有一啲 playhouse 同埋佢係近排更加係啱啱先翻新過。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睇下。好啦，其實喺天橋一路咁樣行過嚟咧，就已經可以行到嚟商場入口啦。你見到個身係有 Starbucks 啦，跟住行多幾步咧，就已經係 Q's Mall 嘅入口嚟㗎啦。好，我哋一入到嚟呢度咧，其實係日本就叫2樓啦。咁一入嚟見到係Shibuya 109，而家青少年時下會買嘅牌子。咁Shibuya 109，大家去開東京都知啦。咁其實啲 brand 咧都差唔多，我哋可以行入去行個圈嘅。呢啲比較係啲日系少少，比較 young 啲嘅，係而家時下即係高中生會着嗰啲牌子嘅係。好啦，呢度有呢間 Thank You Mart 啦。Thank You Mart 咧其實都應該幾出名嘅，好多啲唔同嘅精品會同 crossover 去推出一啲產品啦。呢間 Spins 咧應該好多人會嚟日本會行㗎，係而家最興最多潮流嘢嘅鋪頭。咁佢呢間咧有多啲精品，除咗衫之外，你睇下好多卡通精品有得賣咯。咁好啦，我哋行翻出嚟之後啦，咁其實見到仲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啦，即係大家都會熟悉嘅，即係 Nike Aeros 啊咁樣，跟住呢度有 On 啊，同埋呢度咧，你見都係賣啲衫褲鞋襪咁啊，女性就一定好中意啦。係。中間咧，其實你見到一直行咧，係一直都會有凳喺度嘅。係啊。咁咧，但係咧，男士咧就可以好舒服咁樣坐喺度等你嘅女朋友或者太太們喺度 shopping。咁我頭先咪講過 Q's Mall 有少少偏親子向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見到呢個 Playhouse 咁樣嘅，咁佢呢個係啱啱好似我冇記錯5月定唔知6月翻新完㗎，跟住裡面係玩沙，其實我覺得佢都幾抵玩嘅，同埋我 so far 見佢都幾乾淨嘅。咁呢一個 area 咧，我哋行咗入嚟咧，咁其實係屬於7-Eleven 旗下嘅一個商場嚟㗎啦，已經。咁好啦，我哋睇完呢個沙池之後咧，我哋向前行咧，其實係大人細路都中意嘅扭蛋 area。係。咁嗱呢度勁多扭蛋機喎！你開頭我以為得10幾20部，唔係喎。成個 area 都係啦。跟住之後我哋再行少少，哇！仲唔係大人細路都中意？仲有啲細嘅，呢啲係細部啲嘅夾公仔啦。咁再行前少少去 cashier 位咧，其實佢仲有一個位係即係抽一番相咪扭一番相添。好啦，咁咧，咁我話呢度係親子向啊嘛，佢點會得一個類似 playhouse 嘅 area？咁經過頭先嗰個一番相嗰個旗嗰個位啦，咁我哋向前行多大概100米啦，唔係好耐嘅啫。跟住左手邊呢個咧，又係玩嘅室內遊戲嚟嘅。你睇下，呢個就係遊戲機個感覺多啲喎。係廣告時間，都市生活繁忙，無論你係返工、上堂定係出國旅行，一個夠靚夠實用嘅背囊係每一日嘅最佳拍檔。嚟自瑞典嘅 Gaston Luca 一直堅持設計同埋實用並重，融合北歐嘅簡約風格，加上永續嘅發展理念，為你帶嚟既時尚又環保嘅生活方式。
我今日用嘅呢款係 Splash Utility 嘅16寸背囊。我而家呢個就係黑色，佢另外有一個白色嘅。呢款背囊有型之餘又唔會太過浮誇，無論係男仔女仔都非常之適合。佢嘅容量高達19公升，可以裝得落11寸到16寸嘅 laptop， 仲有分層嘅設計俾你方便收納。佢採用咗高達8000mm 嘅防水等級嘅環保物料，無論係落雨出街定係去室外拍攝，入面嘅嘢都可以完好無缺啊！背墊位用咗高透氣嘅棉墊設計，減壓同時透氣，長時間孭住都唔會覺得焗同埋攰。無論你係每日返工或者去旅行啊行街都非常之適合。Gaston Luca 從設計到用料每一個細節都非常注重呢個環保意識。背囊主要係由100% 嘅再生聚酯纖維製成，係嚟自 PET 膠樽回收再造，實踐時尚同時減碳嘅理念。Gaston Luca 啲產品又靚又實用又環保，仲等咩啊？即刻上佢嘅官網睇下有邊款適合你啦！而家用我嘅優惠碼 HK Family in Osaka， 仲可以有85折嘅優惠，快啲上去 Gaston Luca 嘅官網選購啦！哇！大家睇下，一講到嚟 Big Camera， 爸爸急不及待。我哋未抽選到，所以佢話要嚟撳兩下。有得玩喎！你嚟做咩啊？我哋嚟拍片嘅喎。正喎！有得玩啊！哦，佢限你10分鐘原來。會唔會太耐啊，先生？我撳入去先啦。睇咩啊？你而家帶我哋？相機。曾經我都係追鏡頭嘅奴隸。冇啦，而家冇時間去玩啊！好 M 喎，我曾經擁有過。以前我哋都擁有。我好似部機都擁有過。Nikon 我哋都有用。Nikon都有用，嗰陣時Nikon用大機。係啊。冇啊！而家咁重。係啊，太重啦。真係，我哋通常用啲細機而家。同埋而家用電話咯。電話都真係已經好方便。哇！係啊。以前我都有部。好。打雀啊！冇錯。知唔知咩叫打雀啊？大家留言，如果你都知咩係打雀，就留言話我哋聽。係。哇！前邊就已經又係夾公仔咯喎！佢直情唔係淨係夾公仔咁簡單啊！呢個 Gigo 係有 play area， 係俾埋細路仔喺度玩㗎。咁即係有3個 play area 叫做。係啊，呢個 Gigo 斜對面呢個位咧，就已經有呢啲 play area， 咁樣完全唔使錢嘅，但係就要帶人。唔使錢㗎？唔使錢㗎，你除鞋入去坐就得㗎啦。其實而家好多人我哋唔係咁方便影人哋啲小朋友。佢有講咯，嗱，去到6歲都玩，係啊，右邊又有個 baby 松咁樣，都照顧周到。幾好幾好幾好。Q's Mall 咧最好就係咩咧？佢閂到9點，咁如果你要食嘢咧，佢3樓咧10點，跟住咧有啲咧4樓嘅話咧就閂11點。咁但係大家要自己上去睇翻啦，幾時 last order， 但係起碼你都真係可以行到8點跟住先去食飯咯。跟住佢最大咧仲有埋超級市場，係啦。好啊，咁呢度咧就係一辣精品啦。跟住呢度又有 Snoopy 啦，跟住有鬆弛熊啦，跟住有角落生物啦。哇，乜都有喎，其實呢度真係。咁我哋聽講話有童裝啊嘛，睇下，嗱啲媽媽已經喺度買緊啦。呢度一間 Breezy， 跟住咧右邊呢度 Brush， 嗱呢度 Marquis 又有啦。跟住呢間咧，我唔識讀，我去法文嚟嘅，成日驚俾人讀錯。但係咧佢啲嘢咧又係好高質、好靚噶。嗱，我買夠5000 OK。4999唔 OK，咁隔離呢個 Q's Kitchen 咧，其實係 food court 嚟嘅。咁頭先都有講啦，佢呢度 food court 咧就閂成10點嘅，咁佢都有幾間可以揀嘅。呢度任君選擇，有麵有飯，仲有 Mos Burger。唔知有冇生女嘅家長，屋企個女係呢個森林家族嘅 fans， 呢度又可以俾你去補給啦。咁好啦，我哋就行過少少，今日都係呢個重點嚟嘅。呢個又係扭蛋。呢間扭蛋店係超大啦、超多、超新。咁好啦，我而家做嘢先。好啦，啱啱咧，咁我哋扭完蛋啦。咁咧，我哋上到嚟4樓啦。頭先3樓介紹咗 food court 啦，咁4樓咧全部都係一啲獨立嘅餐廳嚟嘅，可以俾大家睇下先。其實我覺得都幾啱食㗎，即係又啱小朋友口味啦。又啱大人啦。如果真係有啲老人家真係想食啲熱嘢，唔想食生冷嘢嘅，又有拉麵，非常之好。我覺得呢度選擇算係咁多。好啦，其實我哋落到嚟呢一層咧，其實係叫1樓。咁呢度咧就係 Disney Store 啦。咁同 Disney 同層嘅 area 咧，其實係仲有 GU 啦，有 Uniqlo 啦，同埋大家都好中意嚟行嘅 Free Cons。
落到嚟 B1咧，咁就係個超級市場啦。咁平時咧，我哋都會喺呢度買餸翻屋企煮飯，因為佢都好多選擇㗎。好抵食嘅壽司拼盤啊！你睇下626 yen 啊！哦，鮮肉。好啦，我哋啱啱咧就帶大家咧好快咁就叫做行下 Q's Mall 啦。咁因為我仲想講埋 Mio 同埋近鐵百貨。咁我哋而家上翻去天橋咧，咁就行翻過去嗰邊先。呢度咧其實都好適合自駕遊㗎。呢度個泊車位咧係由4樓、5樓、6樓至到 rooftop 都有4層啦。咁有時即係假日咧都唔使等太耐，都已經有停車位。同埋佢最緊要咩？有最大料金，即係你泊幾耐都係收嗰個價錢。我覺得好緊要啊！唔使限時限刻趕住出車咁樣。好啦，我哋行翻出嚟呢個八爪魚天橋呢個位啦。咁而家我哋咧個鏡頭咪影住 Mio 啦。咁我哋背脊咧，佢其實有間好大間嘅 Donkey 啊喺度。咁你喺翻個樓梯度落去行過去就已經去到啦。仲有 tax free 嘅。咁所以你話天王寺係咪真係行一日啊？好啦，咁 Mio 咧其實佢分咗2個 building 嘅。咁嗱，佢呢度指啦，呢度嘅位右轉咧就叫本館，呢度直入去咧就叫 Plaza 館。咁我哋行咗呢度先，一入嚟咧，你認住呢個小 CK， 呢度就係 Plaza 館。咁入嚟右邊就 JS Foodie 食嘢啦，跟住呢度有間咧就 Beaming by Beams 嘅。呢度主要都係衫褲鞋襪嘅喎，係咪？係啊，精品都有嘅，飾物都有嘅。咁佢呢一層咧就有 Frank Store 啦。呢個6月中呢個時間咧就未到 Summer Sale。咁我諗7月頭啦。搞笑喎！係啊 ，PlayStation 係咯。咁我諗7月頭啦，跟住呢度就會開始減價㗎。咁同埋佢呢個商場咧，中間好得意，好多係啲細嘅同 Simon 咁樣係會買啲即係護膚品啊嗰啲多。跟住呢度有得配眼鏡啦，有 jeans 啦，跟住左手邊又繼續係賣鞋啦。好啦，咁我哋 free course 對埋呢個扶手電梯上一層先。我哋上咗嚟啦，見到呢間嘉賓店，我覺得有少少似Nitori 咁嘅 level， 但係佢啲嘢再精緻啲嘅。呢度有間教人整嘢食喎 ，ABC Cooking。呢度有 Chuchu Anna 可以買物啦。大家如果要嚟買濕甜品咧，咁就喺天王寺都可以解決晒你嘅需要。同層咧仲有 Loft 同埋呢間 Flying Tiger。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Flying Tiger 呢個名咧？係一個瑞典品牌帶咗入嚟日本嘅。佢啲嘢有啲似高嘅，都似 IKEA 嘅，即係總之係平價，但係有 stylish 嘅家品咁樣咯。係啊，同埋有啲玩具咯，佢時令性唔同啊。咁而家夏天就出晒玩水玩具啦。咁 Loft 我唔使多介紹啦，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有精品有文具各樣嘢，大家睇下佢個扶手燈已經話俾大家聽。我哋而家上緊係餐廳嗰層啦，咁佢係閂夜晚11點嘅咯，所以大家記住係可以行完街先食飯嘅。呢邊咧，我哋都有嚟過食飯嘅，咁咧我哋可以影俾大家睇。其實佢個選擇都唔算少嘅。好啦，我哋行頭先咧，咪話叫大家認住小 CK 嘅，咁小 CK 行入去嗰度就係 Plaza 館啦，轉右咧呢度就係本館。咁我哋而家咧就去 Starbucks 飲杯嘢食，真係好口渴，同埋好熱啊！好啦，頭先啱啱坐低 Starbucks 食完個下午茶啦。咁我哋而家就喺度行逛呢個本館。咁我哋而家呢個本館嗰度咧，其實好搞笑喎。佢呢度咧3樓有個郵局嘅。咁大家如果咧真係買得太多嘢咧，真係想寄嘢咧，呢度都可以寄翻去嘅。4樓咧一上到嚟咧，呢邊嘅電梯口咧一望咧就望見翻，再向左行咧，見唔見到有好大間 Celia 即係100 yen 店啊？咁左手邊咧都係一啲賣衫嘅鋪頭啦，咁佢裏面啲巷仔咧有啲係賣女性嘅內衣褲。咁我哋咧上5樓咧就有 GU 同埋扭蛋店，行啦。好啦，咁上到嚟5樓啦，基本上左邊咧2/3嘅面積咧都俾咗 GU 嘅，咁右邊咧有一間 Urban Research 啦，同埋又係有扭蛋。哇，有啊，真係有啊！佢哋頭先未扭完啦，我哋繼續扭先。我哋咧終於上到嚟6樓啦。咁喺近扭蛋機呢邊嘅電梯一上咧，就係一上見到 Workman 咧，我諗呢個係大家可能都聽過咯。我諗佢可以叫係同 Uniqlo 嘅價錢差唔多，但係佢嗰啲功能性咧係會多啲，同埋佢個價錢有機會係可以再低啲。最緊要咩？Tax free。
其實6樓咧好多嘢行啊，咁啊最出名嘅 Plaza 啦，咁 Plaza 隔離咧就 Sanrio， 佢呢度有星之卡比 cafe 啦。除咗嘢食咧，咁仲有精品賣嘅。星之卡比對面咧就有 Flower Miffy， 咁咧 Flower Miffy 咧，佢除咗嘢食之外咧，如果有時 Miffy 嗰啲一番賞咧，佢呢度都有得抽。咁跟住之後咧，最緊要係咩？有 pop mart。其實我覺得6樓呢度咧係雜不楞乜都有嘅，咁精品向多啲咧，有龍貓嗰個共和國啦，跟住呢度有無名啦，跟住如果大家好中意動漫咧，呢度仲有 Jump Shop 添。好啦，咁咧我哋行咗出嚟其中一邊嘅出口啦，咁咧 Mio 呢度係本館啦，咁認住呢個 Adam and Brooke 望到551呢個位啦，咁跟住如果呢個啡色窿窿位落去咧，就係 Metro 嚟嘅，即係紅色線與唐根線嗰度嚟嘅。係啊，所以其實咧，真係呢度落雨係1樓啊，因為你搭 Metro 就直接嚟呢度唔使淋雨。咁呢個 Mio 樓下左邊呢度咧，就係一啲賣手信嘅店啦。咁好多 cake 啊、餅啊嗰啲，呢啲可能賣茶葉啊嗰啲咁。我哋去完 Mio 咧，咁就去最後要介紹嘅近鐵百貨啦。咁咧近鐵百貨裏面咧，其實都有啲 luxury brand 嘅。咁我哋入到去話俾大家聽，究竟裡面有啲咩牌子啦？天橋入口呢度咧，咁呢一層全層都係化妝品嚟嘅。咁佢呢度好多大牌子都有 Chanel 啦、Estée Lauder 啦、Dior 啦、Tom Ford 啦、SK-II、Lancome、NARS 嗰啲都會有。咁我哋睇 luxury brand 嘅話咧，就要落一層。落到嚟啊！1樓即係地面呢層 LV。係啦，跟住右手邊咧就 Burberry 啦，跟住有 Celine 啦。仲有 Bottega Veneta 啦，咁喺佢後邊呢啲仲有大家平時睇嘅包包，呢度仲有 Tiffany 啦、Prada 啦、Gucci 啦，跟住右手邊有 YSL 啦，跟住有 Bulgari 啦。咁其實可以俾個 tips 大家啦，呢度咧你買嘢之前咧，你喺入嚟天橋嗰一層嗰度啦，咁去嗰度有個 customer service centre 嘅。咁 customer service centre 你話俾佢聽，你係遊客，你想攞個5% 個 discount 卡咧，咁佢就會開俾你㗎啦。啲大牌子咧，你要問佢嘅可唔可以用。咁好啦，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嗱，3樓咧，佢係有啲外國嘅牌子，咁而家會見到啦 ，Kate Spade 啦 ，Marc Jacobs 啦，跟住仲有 Tory Burch 啦。左手邊咧就有 Vivienne Westwood 啦。有 Blue Label 啦，咁我哋再向上行，4樓咧都係賣女士服裝嚟嘅。咁5樓呢度有2間 coffee shop 咯，一間就係元福，另外一個係睇唔到添 ，Mark Fufu Coffee 啊。好，我哋再上6樓。6樓咧就開始係男士嘅衫，咁有 Polo Ralph Lauren， 有啲西裝啊、Bose 啊嗰啲咁。上到嚟8樓啦。呢層咧係全部都係賣牌子嘅童裝，咁有我嘅昔日愛牌 Hysteric Mini 啦、Diesel 啦、Ralph Lauren 啊、Petit Boutou， 跟住仲有 Mickey House 啦、Anna Sui Mini 啦，跟住咧中間仲有一堆好細嘅 counter 都係賣童裝，跟住呢度有玩具部啦，又係 Sanrio 啦呢度。好啦，咁咧9樓咧就係賣家庭用品啦，即係家品啊、碗碟碟啊，同埋有啲電飯煲啊嗰啲咁樣。咁我哋呢層 skip 咗佢先。而家我哋上到嚟12樓啦。佢呢度近鐵嘅12樓、13樓、14樓，全部都係餐廳嚟嘅。咁咧，如果你揀有啲餐廳咧，望到出邊個景咧，其實幾靚嘅，因為佢夠高。其實啲餐都唔係好貴嘅。1000零2000yen就有得食，差唔多嘅，同喺出邊食都係差唔多呢啲價錢，唔會話因為佢喺近鐵啊就會特別貴。都係差唔多呢啲價位。都係1000零2000yen，講緊係食呢啲炸團喎。同埋我覺得會坐得舒服啲咯。好啦，我哋咧就嚟到近鐵百貨嘅 B1 層啦。咁咧其實好多日式嘅百貨公司咧嘅 B1 啦，或者總之地庫嗰層咧，就係賣啲蘋果子啊或者蛋糕嗰樣嘢嘅。咁近鐵百貨呢度都唔例外啦。睇下我哋呢度身處。咁其實佢呢個 B1 位咧就係連住魚塘一線嘅天王演出入口。咁我想擺翻啲 information 話俾你聽，大家就知道其實係
元朗根線嘅邊一號嘅出口，咁可以近啲方便啲啦。基本上咧，我哋今日要介紹晒呢3個商場。咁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CLSS 啊！comment like share 啦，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我哋而家好努力出翻片啦，已經。係，冇錯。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